大家好，今日我就唔係要開封平時嗰啲一包包，而係同大家介紹我而家喺 PSP 度玩嘅 Battle Spirit， 佢嘅名叫 Battle Spirit 輝石之霸者。雖然都出咗有一段時間啦，但我覺得佢幾好玩嘅呢個 game。但我今日呢就會喺呢度抽卡啦，就會俾大家睇下嘅。嗱，每次抽卡就要用120蚊啦，呢度有4部機揀，咁我就會扭 A 號機先嘅。嗱，就係咁。嗱，就係有4張卡每次。第二次扭。其實呢個 game 我已經打爆機㗎啦，但係因為啲卡我仲未儲齊，所以我而家都要不斷去對戰，不斷儲錢去扭卡。我而家都有3萬幾蚊嘅。而家扭 B 號機啦。其實 X 我有10幾張嘅 X， 而且張張都有同款嘅。可能今日扭中太多 X， 所以就而家冇啦。咦，有冇仙人喎？雖然我有。等陣。咦，有原始鳥鳳凰奧斯，雖然我副 deck 都有1張，都好。哎呀，又有要塞王啦，已經有幾張啦要塞王。誒，終於有張新閃啊！我記得好似係第一彈嘅呢張。大家見到呢張 new 嘅係閃卡嚟嘅，紫色嗰張。Yes， 終於有新嘅卡啦。冇新卡，算啦，再扭啦。但係天使米加菲中咗，但係都有幾張啦。其實我之前試過中鐵騎王尤特希爾嘅喺 C 嗰度機嗰度，但係最奇怪呢，就係呢個 game 入邊雷王龍同埋鐵騎王尤特希爾呢，佢都係當係 X 用嘅喎。跟住佢呢個 game 嘅缺點呢，佢就一副 deck 一定規限你40張，一副 deck 淨係可以裝1張閃同埋1張 X， 咁我就覺得同平時玩開啲好大差別啊！即係冇咩所謂嘅，只要你實力夠強得㗎啦。咦，有張閃啦，傳說巨人。龍王赤格菲力多中咗，都有好似2張啊，好似。算啦，扭司機啦。火精魔草奪命沼澤，我記得佢名好似英雄之喪失。
睇下咩卡先？暗黑咩咧？唔記得咗啦，唔理啦。龍族暗殺者啊！精神控制。扭多幾次唔扭啦。唔知咩嚟嘅，好似金魚啊！冰之少女，好似唔記得叫咩名啊。扭啲啦。又中咗張傳說巨人啦！奇術師閃卡嚟嘅，我都有幾張㗎都。好，今日介紹到呢度，拜拜。